喺過往即係基督宗教嘅歷史當中，一出異端嘅時候就見血嘅，往往係即係會產生好多嘅痛苦啊、迫害啊等等咁樣。咁所謂嘅異端其實都有值得欣賞嘅地方，所以我哋唔好咒詛，唔好用呢啲嘢，但係劃界係需要嘅。咁係如果我哋睇到教會嘅歷史，我哋呢個係其中一個過程，就係教會有個傾向。信心成為信念。我哋進入第二個討論嘅課題啊，就係尼西亞會議、尼西亞信經當然畫咗一條好清楚嘅界線啦。但係同時間咧，即係我諗有啲人都會覺得佢係咪就係基督教戰鬥格嘅開始咧？因為譬如你睇尼西亞信經咧，佢唔單止係信條嚟㗎，佢喺臨尾嗰段咧有一段 anathema 就係咒詛嚇4條5條。係講得好清楚，對住一班你可以話係亞流嘅異端，作出一個好嚴厲嘅咒詛，用大公教會整個嘅教會喺以往咧，只會話我們啊，但係而家就話大公教會咒詛嚟啊！你點睇咧？呢個即係取決一樣嘢，就究竟一個即係基督宗教呢個群體需唔需要畫一個界線嘅？即係我傾向於覺得呢一種嘅即係情況係 tragic 嘅，即係悲劇嘅，但係需要嘅。悲劇嘅，即係既係悲劇又係需要，因為即係如果唔係嘅時候咧，就會。究竟點樣叫做基督信仰？而家講緊嘅唔係一啲枝節嘅問題，係講緊即係基督信仰講耶穌基督係邊個，佢同聖父嘅關係，即係講緊我哋嘅崇拜嘅對象。即係如果假設冇好清楚咁樣去界定嘅時候，咁到頭來我哋即係去敬拜嘅係點樣理解咧？我哋點樣理解耶穌基督，同埋點樣理解嗰位？即係帶來救恩嘅耶穌基督，佢究竟係咪完全嘅神嚟嘅咧？即係呢個係唔單止係一個所謂純粹 intellectual 嘅問題，亦都係 existential 嘅問題，同我哋嘅信仰生命同我哋嘅得救係休戚相關嘅。Christology 同 soteriology 或者叫做基督論同埋呢個拯救論係息息相關嘅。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好難避免地要畫一條界，究竟係咪需要咁詛咒？咁呢個即係另外一樣嘢啦。但係即使唔計嗰啲即係詛咒，即使係即係嗰個信經本身，其實都已經係即係佢去 affirm 嘅時候就 deny 咗另外一啲嘢㗎啦嘛。咁所以都係一個即係冇辦法，但係都係要咁樣出現嘅嘢嚟。我基本上好同意係，我係過去嘅30多年一直都參與合一運動，合一運動好愛合一，教會嘅合一好着重合一，但係合一避免唔到，又要有一個界線，有一個地方要話係我哋有啲嘢我哋咁接受。喺70年代就係、或者60、70年代就係呢個種族主義，佢哋就係反對南非嘅種族主義，就係話我哋唔願意同。呢班信徒就係保留一個種族主義嘅教會嘅制度，會有同佢哋嘅有教會嘅合一或者一齊嘅享受領聖餐啊嗰類，咁就係呢樣嘢永遠都要嘅。其實教會嘅傳統由基本上第一日開始有個爭執喺度，要揾到個共同嘅地方。咁所以呢個合一不嬲都係一個爭執。最早期嘅就係呢個。耶路撒冷會議第48年，咁就要決定我哋係咪可以直接向外邦人傳福音，而係佢哋係咪先要成為猶太教徒，跟住之後先可以信主嘅？所以個爭執喺度。咁我哋有認識有幾個福音，有多元化喺度，但係亦都有限制。只係話同一時間，我同意你所講嘅係一個悲劇，因為係從呢個。建立異端嘅嗰一刻開始，我哋又可以睇得到，就係我哋嘅 faith， 我哋嘅信心成為咗信念。咁係如果我哋睇到教會嘅歷史，我呢個係其中一個過程，就係教會有個傾向，信心成為信念，係 faith。becomes
belief。咁我哋可以話係一種僵化嘅過程。所以我哋不嬲要重新揾到其實好似 dissolve 呢個僵化，我哋要揾翻個信心。個信心係一個關係，係一個同上帝嘅關係。咁呢樣嘢係我哋喺教會嘅復興，其實不嬲要再重新追求嘅。好啊，多謝兩位啊！但係有一點咧，就係究竟基督教嘅 origin 係一個點樣嘅狀態？譬如Walter Bauer 係一本好出名嘅書啊，即係 Orthodoxy and Heresy in Early Christianity， 即係佢講其實最原先嘅基督教正統只係基督教嘅一支嚟嘅啫，同其他 heresy 係同期嘅。即係你覺得呢一個嗱，當然佢受好多質疑啦。即係你覺得我哋係其實對於呢樣嘢係唔需要接受嘅，係咪啊？即係一直正統就一直都係喺度。咁又唔係嘅，即係當時係即係我諗初期嘅時候，確實係有好即係比較多樣化嘅一個表述，但係嗰個多樣化得嚟，其實都係圍繞緊即係耶穌基督同埋嗰個有關於耶穌基督嘅事蹟，同埋對於耶穌基督所做嘅嘢同基督徒同世人嘅關係嘅描述。喺呢方面嚟講，嗰個即係 diversity， 即係嗰個多樣化肯定有啦，但係唔係大到一個地步係變咗。即係舉個例，即係唔係講緊除咗呢個拿撒勒人耶穌之外，仲有另外一個基督咁樣。所以即係多樣化有問題係即係多樣化到去乜嘢嘅地步咧咁樣。咁呢個我諗我會傾向於覺得係有多樣化，但唔係即係咩講嘢都得嘅嗰種嘅狀況。係啊，我都同意係唔係任何都得。即係我哋要同一時間係知道，我哋喺呢個信念嘅層面上要揾到避免唔到係一個信仰嘅群體，要揾到有啲清楚嘅地方。但係同一時間，我哋又要培養一個包容嘅態度。呢個係好似一個 ecumenical virtue，the virtue of an ecumenical Christian 就係一個愛教會嘅合一嘅基督徒嘅精神嘅一個特色，就係我哋要保持一個謙卑。雖然我哋係咁樣睇，但係我哋又知道自己嘅知識、自己嘅了解係有限嘅，係我哋要盡量係保持個關係。但係好似我頭先所講嘅例子，我都會覺得係同有啲人保持一個信仰裏邊嘅關係係非常之困難。我可以舉個例子，就係即係嗰種多樣化得嚟，又唔係即係乜都得，就係我哋睇到即係四福音係咪？即係成為咗即係新約聖經正典裏邊嘅四福音。對於耶穌基督嘅描述，對於即係嗰個一啲嘅事蹟等等，係有即係有一定嘅差異嘅，有一定嘅即係不同，有一定嘅唔同嘅着重點，甚至嗰個即係記載係有出入嘅，嗰個咪就係表達緊即係嗰種嘅多樣性咯。但係與此同時，我哋明白喺即係四福音以外，其實仲有好多福音書，嗰啲係到頭來冇擺喺正典裏邊，唔成為我哋即係呢個信仰群體嘅對耶穌基督嘅懷念記憶等等咁樣，咁其實已經 exclude 咗一啲即係情況，所以本身聖經本身正係表達緊嗰種既有多元性，但係咧亦都有規範性，佢係會 exclude 咗一啲即係離行離辣嘅一啲嘢嘅咁樣。咁所以即係講翻呢個尼西亞信經，都係即係可能話再進一步地界分得更清楚咁解嘅啫。明白。好啊，多謝。如果我可以再加多一句啊，就係問，譬如經過咗1700年啦，而家我哋再睇異端，你會點樣睇咧？即係我哋可唔可以而家亦都好似以往尼西亞信經嘅時間講 ，OK， 即係就你啦嚇，你係異端啦，係咪用尼西亞信經係作為呢一種嘅標準，定係仲有其他嘢？定係而家我哋喺21世紀，你會覺得有咩考慮等等？
我諗係好似我之前講嘅係有啲行為係牽涉到個信仰，行為牽涉到信仰，就好似係你有一個有個歧視不同嘅種族嘅精神 OK 你就呢個牽涉到你嘅信仰，就我會覺得咁樣嘅信仰應該係被咒咗。OK，咁我就覺得我哋要 symbolically speaking， 我哋應該要有同咁樣嘅精神要保持距離。OK，我諗係呢方面當然要詳細討論，因為好容易又會有啲矛盾出現。咁係點解包括呢啲？但係喺嗰度就係有個好清楚嘅線。但係我諗係。呢啲嘢要經過，好似係我頭先所提起嘅講嘅例子，就係呢個種族嘅當時南非嘅基督徒，又保持一個種族嘅叫咩 racist 嘅制度。咁就係佢哋有經過一個好大嘅討論嘅過程先合一運動決定，我哋就會唔會繼續同佢哋有個 communal 有個團契。所以都係有一個好深層嘅討論同反省先至做一個決定。我喺上堂嘅時候，即係通常都會咁樣提嘅，就係咧，即係我哋真係小心用所謂異端呢個咁樣嘅字。即係喺過往即係基督宗教嘅歷史當中，一出異端嘅時候就見血嘅，往往係即係會產生好多嘅痛苦啊、迫害啊等等咁樣。咁所以我今天嚟講，我建議盡量少用呢個字，況且即係而家好多時候講異端係好 loose 嘅咁樣講嘅啫，即係可能係同我哋以前聽開嘅唔同，咁就係變咗異端咁樣。咁即係所以我哋係要去即係好小心去唔好隨便就話呢啲叫異端，或者如果用英文嘅話，我哋與其用 heresy 呢個字，不如用 heterodox， 即係可能咧係即係比較即係溫柔啲，好一啲嘅，咁更加唔係用嗰種嘅咒詛呢啲咁樣嘅字眼啦。喺呢度即係要補充翻一點，就係我哋以前即係或者以前喺教會歷史出邊嘅所謂嘅異端，其實我哋唔係睇成為咧，好似係。即係嗰啲頭上生角係好似由魔鬼派嚟喺教會裏邊搞亂教會，往往啲異端佢哋係好有 passion 嘅，佢哋對於嗰個信仰係好想好清楚地去着重某一點，例如有人話亞流主義係好想着重嗰個即係上帝聖父嗰種嘅獨一性同埋超越性，所以佢冇辦法接受點解即係聖子都會同聖父係即係同等咁樣。咁我諗。即係所謂嘅異端，其實都有值得欣賞嘅地方，所以我哋唔好咒詛，唔好用呢啲嘢，但係劃界係需要嘅。好多謝兩位頭先解釋咗異端點樣嘅包容啊等等，但係都有界線啊。下一次咧，我哋會討論一個人君士坦丁啊。